前兩日睇潘紹聰嘅片，都見到佢介紹呢間深水埗好 chill 嘅咖啡吧，真係好想快啲去試啊！今日同捉埋契女去試，俾大家睇下我哋食咗啲咩先。呢個芝麻窩伏特加，我覺得超夾超正啊，同埋好特別啊！大家去到一定要試下佢嗰啲中式糖水嘅 cocktail。呢一個呢，佢好似泰式生菜包咁，但係佢唔係生菜，佢好似用腐皮炸咗一個杯。呢個都非常出色，我都建議大家試下。呢個黑松露芝士薯條，不過不失嘅。不過如果唔中意芝士味嘅人呢，就要諗下啦。呢個勁多明太子醬，我都覺得 OK 嘅，唔錯，讚。食後咁覺得呢，我一定要嚟多2-3次啊，或者叫多啲人嚟食，可以試多幾種嘢嘛。如果你預早喺 OpenRice book 呢，1至4仲有全單7折啊，下次記得早啲 book 啦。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，拜拜。